大家好，我係阿文。呢條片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下有關於換 Combi Boiler 嘅小知識啊。好多人咧可能咧都係買啲舊屋嘅，咁舊屋咧跟嗰個 boiler 咧可能都已經有幾年啊，或者10幾年啊，甚至乎有20年嘅機會都有嘅。咁可能咧大家咧都想由傳統嘅 boiler換做 Combi Boiler， 又或者舊嘅 Combi Boiler 換翻做 Combi Boiler。咁所以呢條片咧我就同大家咧分享下，當你換 Combi Boiler 嗰陣時咧要留意啲乜嘢嘅。咁首先咧我就介紹下咧boiler 咧，其實喺英國咧通常都有4個大牌子係我哋考慮嘅。第一個咧就係 Worcester Bosch 啦，第二個就係 Vaillant 啦。呢兩個牌子都係德國嘅，咁就都好出名同埋好襟用嘅。咁第三個咧就係 Baxi B-A-X-I。Baxi 呢個咧可能咧少啲人知道，咁但係其實咧呢個係英國嘅老字號品牌嚟嘅，亦都係非常之出名嘅。另外一個咧就係 Ideal 啦。Ideal 咧其實本身咧就係一個平價牌子嚟嘅，咁佢嗰個實用度咧都係一般嘅。但係點解會出名咧？就因為咧好多標打即係嗰啲新建樓宇咧都係用 Ideal 嘅 Combi Boiler 或者傳統 boiler。咁呢個係視乎翻佢嗰個市場策略嘅問題，佢就做好多呢啲咁嘅建築商嘅生意，咁所以咧就賣好多 Ideal Boiler 咁呢4隻 boiler 嚟講咧，咁我當然咧有極力建議Worcester 或者係 Worcester Bosch 或者係呢個咁嘅 Vaillant 啦，因為佢哋實在係好襟用嘅。但係咧，佢哋價錢咧就會貴少少啦。咁而家我就講下價錢啦。咁價錢咧其實咧就會視乎佢個唔同嘅型號啦、唔同嘅功率啦。咁通常咧，我哋嘅功率咧都係會介乎去25 kW 至到40個 kW 嘅。咁但係其實咧，我覺得一般兩三房或者3、4房嘅話咧，係25 kW 到30個 kW 咧，其實個 Combi Boiler 都夠用㗎啦。咁如果係25個 kW 嘅話咧，一部 Vaillant 或者 Worcester 嘅話咧，大約係1000磅，低型號，即係最低級嘅型號。咁啲型號咧，分別咧可能咧就會視乎係佢用咩料啦，入邊內部用咩材料啦，膠膽定係不鏽鋼膽咁樣，咁就會影響到佢個售價嘅。咁當然啦，不鏽鋼膽佢嗰個耐用程度又會高好多㗎啦。咁呢啲咧就視乎你荷包有幾多錢，咁買貴啲啊定平啲啊？你想耐用啲啊？因為當個 boiler 壞咗，你要揾人嚟維修或者係換嘅話咧，個費用亦都唔少嘅。咁好啦，25個 kW 大約1000磅啦，咁30個 kW 咧大約係1500磅，1500磅左右到啦。咁如果去到35個 kW，咁就可能係2000磅或者以上噶啦。咁視乎你個型號高低用咩料咁樣。咁而 Ideal 咧就會平啲嘅 ，Ideal 咧可能咧25個 kW 嗰啲咧係800磅咁已經買到噶啦。咁30 kW 嗰啲咧1000磅或者1200磅已經買到噶啦。咁就呢個就比較實惠啲啦。咁佢嘅襟用度又視乎你買個型號係高級定低級啦咁樣。另外好多人咧就會我唔想麻煩喎，我想換 boiler 嗰陣時咧套餐式喎，即係個標打幫我買埋 boiler 買埋做埋安裝，咁俾一個價錢。咁但係我又唔知道嗰個價錢究竟合唔合理喎，有冇貴到喎？咁其實好簡單。咁你知道 boiler 大約幾多錢㗎嘛？即係你買個25 kW 啦，定買個30個 kW 啦，定買個35 kW 啦。咁你會知道係究竟係1000磅、1000磅定2000磅。好啦，跟住工人究竟係一個工人同你裝啦，定係2個工人同你裝？通常裝 boiler 嘅工人嘅人工費咧都係200至250磅一日，通常都250磅㗎啦。如果有 short 嗰啲，咁你要計啦。裝 boiler 千祈唔好諗住一日就同你搞掂喎。裝 boiler 好少一日搞掂㗎，因為咧佢又要拆又要裝，好多時咧都會係2日嘅。一日嗰啲咧通常都係咩咧？你本身係 Combi Boiler，
同位置，你換翻相同型號或者係差唔多大細嘅，佢唔需要改動任何嘢嘅話呢，咁就有可能一日之內呢同你做好。仲要睇佢嚟開工嗰陣時係朝頭早定晏晝喎。如果晏晝先嚟開工嘅話呢，咁就冇可能一日同你搞掂噶啦。好啦，咁如果係做2至3日嘅話，咁你咪計咯，佢一個人跟住做3日，咁啊750磅啫。跟住呢，你究竟係就咁卸落嚟就裝上去啊，定係要改啲喉管啦，定係直頭要鋪晒喉啊咁樣樣？咁你咪可以從而知道佢俾你個套餐貴定平咯。嗱，咁我亦都講下，如淨係安裝費就唔係套餐費。如果安裝費嘅話，你係一個 combi boiler 換一個 combi boiler 喺原位置，唔使改動任何喉管，亦都唔使換呢個咁嘅排煙喉嘅話呢，理論上嗰個安裝費大約係750磅至到1200磅左右到嘅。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如果你係一個傳統 boiler 嘅話呢，理論上嗰條傳統 boiler 嘅排煙管呢係唔合規格用喺呢個 combi boiler 嗰處嘅，咁需要換嗰條新嘅排煙管嘅。咁換條排煙管淨係嗰個物料錢呢，可能都要你200至300磅噶啦。咁所以都係俾個大約嘅數字，大家去做一個咁嘅參考咁解嘅啫。好啦。如果你唔係同一個位置喎，可能你原本係一個傳統 boiler， 咁樣呢 loft 嗰度呢就有水缸，跟住呢你個 boiler 呢隔離呢就有一個熱水缸，要嚟儲熱水嘅。咁樣呢，呢個安裝費呢就會要包埋拆除費喎，咁啊要拆你個舊 boiler 啦，要拆 loft 個水缸啦，咁跟住呢又要拆你個暖水缸啦，清走咗之後呢，跟住呢就要睇下原先個位置能唔能夠裝到個 combi boiler 喎，定係要改過個位置喎？改過個位置呢，又需唔需要改過啲喉管喎？咁如果改過啲喉管係大改喉管啦，定係細改喉管喎？咁個費用呢，就完全係兩回事啦。咁普普通通拆水缸、拆傳統 boiler，跟住換新嘅 combi boiler，基本上都要2100磅至到4000磅，2100磅跳，跟住去到4000磅噶啦。如果你要大改喉管嘅話呢，咁啊更加4000磅以上，有啲人可能去到6000磅，有啲人去到8000磅，咁啊視乎你改成點啦，係咪又要加呢個 radiator 啊，又要改動嗰啲煤氣喉啊，各方面。咁所以個價錢呢，其實呢都幾大差距嘅嚇。咁好啦。而家又講一樣嘢啦，你買一個 boiler，你自己買又好，你個標打同你買又好，咁啊 boiler 係有 warranty 嘅，有保養嘅。咁咧唔同型號，低型號又會少啲年份嘅 warranty 啦，高型號又會多啲年份嘅 warranty 啦。咁所以咧唔同公司有唔同嘅年份嘅 warranty 啦。咁基本上啲 warranty 咧就由2年至到10年，咁有啲高型號咧就有12年或者15年都有嘅。咁所以咧你買 boiler 嗰陣時咧，你要清楚知道究竟你有幾多年嘅 warranty。講到 warranty 咧，大家要注意一啲嘢啦。warranty 咧咁就你要了解翻你嗰個品牌嘅 term and condition 嘅要求。好多品牌咧會要求你咧，當你裝咗個 boiler 之後咧，幾多日內要登記同佢登記，咁你先會有 warranty 嘅。咁問題係出現係咩咧？好多人唔識嗰陣時咧，就會可能問個標打，喂，裝完之後登記邊個做啊？咁個標打有陣時話，我同你做啦咁樣。哦，咁你梗係方便啦，覺得又唔使煩到自己咁，標打同我做咁啊安心啦。咁但係記住一樣嘢喎。標打未必根據個 term and condition 嘅時間之內同你登記嘅喎。舉個例子 Vaillant 就要喺你安裝後30日內就要做登記。如果你30日後先去做登記嘅話呢，你就會冇咗你個 warranty 啦。咁但係你點樣先知道你個標打幾時登記咗你個 boiler 同個廠家登記嘅 boiler 呢？咁我另外又要叉開講少少嘢咧，就係話咧，原來安裝 replace 個 boiler 換一個新 boiler 咧，係要通知 council 嘅喎。咁理論上高咧，嗰個通知個程序係點咧？就係個
builder 通知廠家，跟住咧廠家就會通知翻 gas 嗰邊出 gas certificate， 跟住咧 gas 嗰邊咧亦都會通知翻 council 嘅。咁咧 council 有咗你換 boiler， 因為係一層一層確認咗之後咧，咁就會 update 翻佢嘅資料，咁啊換咗個 boiler 啦。咁所以話咧，你個 builder 去同你通知register 嗰個廠家，亦都係會同時會同你知會咗個 council 嘅。咁點樣先知道究竟你個 builder 有冇同你通知咗你個廠家同埋通知咗 council 啊？咁啊唯有喺時間以內咧，你要聯絡你嘅廠家。好多時咧，你都會需要去你個廠家嗰度 set up 個 account 嘅。咁其實呢啲 boiler 其實能唔能夠builder 呢啲 builder 能唔能夠同你去 set up 到咧？理論上都應該唔得嘅。咁其實最好咧就係你自己喺30日之內，即係穩陣啊嘛。30日之內，我最嚴厲嘅應該都係30日之內咧，就去你個品牌廠家個 website 嗰度開個 account， 提供晒所有你個 boiler 嘅 model 啊、boiler serial number 啊、invoice number 啊、邊個人同你安裝啊。咁登記咗之後咧，你起碼你個 warranty 一定係有喺樹。咁跟住你再去發信俾你嘅 council， 通知佢問佢，唔知你個 builder 有冇幫你去登記換咗個 combi boiler。咁 council 自然會查，跟住回覆你嘅。所以如果睇到呢條片嘅朋友，你係最近換咗 boiler 嘅 combi 又好，傳統又好，咁你究竟會唔會有個 warranty 啊？同埋你會唔會 council 已經知道你有呢個記錄咧？咁你最好自己去跟進下啦。咁你可以上去你嗰個咁嘅廠家嘅 website 嗰度，跟住 email 佢或者online check 去 customer service online check， 跟住問清楚究竟你仲有幾多年嘅 warranty， 跟住另外就發信去 council 嗰度問一問有冇你 replace boiler 嘅記錄，咁你就可以做翻足個工作㗎啦。咁通知 council 咧換 replace boiler， 理論上都係 replace 咗之後去通知冇問題咧，係以嗰啲一換一拆落嚟裝翻上去，冇乜點大改動嗰啲喉管啊、氣體管啊各方面嗰啲就可以咁樣做。如果當你個builder過嚟睇你間屋嗰陣時，發覺你原先個 boiler 位唔能夠裝到個 combi boiler， 要轉位，咁轉位又需唔需要轉喉管？因為每間屋嗰啲喉管走法都唔同嘅。咁當你知道轉位再要轉喉管，而且係大動作嘅，連氣體喉管都要轉換位置嘅話咧，咁理論上嗰個你需要通知咗 council 攞咗 permission 之後，先至可以開工。嗱，記住一樣嘢咧，所有呢啲申請咧，其實 builder 係喺法律上嗰係冇義務同你做嘅。咁所以咧，你叫佢幫你做嘅話咧，佢可能冇做到就同你開工㗎啦。咁所以其實咧，所有呢啲嘢咧，最好自己親力親為，或者 builder 提供到嗰個 council 嘅 permission 嘅證明，咁你先至好開工。如果唔係，你都有啲麻煩嚇。呢個就稍後再同大家分享呢啲問題啦。好啦，又講到 warranty 啦。warranty 咧就係每間公司根據佢嘅 term and condition 咧，有唔同嘅 warranty 嘅要求嘅。咁但係大部分差唔多99% 咧，都係要你每年做 service， 你先可以 keep 到你個 warranty 嘅。咁啊，大家又可以計下數啦。咁你而家做一年做一次 service 嘅費用咧，大約係90磅至到120磅嘅。咁我當佢平均數係100磅啊。咁啊，每年100磅。咁平均啲 warranty 都係5年啦。咁啊500磅嚇。咁多數咧，如果你買靚牌子嘅 Worcester 啊，或者係呢個咁嘅 Wayland 啊，咁啊頭嗰5年出問題嘅機會唔大嘅。咁啊，你頭嗰5年用咗500磅，如果你個 warranty 只係得5年嘅話咧，咁你個500磅就打水漂㗎啦。不過
你就係 keep 到嗰個 boiler 嗰個 good condition 啦。咁呢個取捨就由翻你自己決定啦。咁當然如果你有10年保養嗰啲嘅話咧，咁你5年後就有機會壞㗎啦嗰個 boiler。咁你每年繼續做 service 嘅話咧，都無可厚非嘅嚇。咁而家我又要同大家傾下有關於 warranty 啦。可能有好多人誤會咗咧，個 boiler 一壞咧就一定關 warranty 嘅事。咁其實又唔係嘅喎。嗱，譬如如果你個排煙管當初由傳統 boiler 轉做 combi boiler，佢冇幫你換翻一條合適合規格嘅排煙管嘅話咧，咁有可能冬天嗰陣時咧，你嗰條排煙管就會結冰，塞住咗。咁你排氣排得唔暢順嘅話咧，個 boiler 就唔着㗎咯喎。咁啊個 boiler 唔着嘅話咧，咁你見個 boiler 唔着，我又喺 warranty 嗰度喎，咁啊打電話去廠家嗰度叫佢派師傅過嚟睇啦。咁啊廠家啊派師傅過嚟睇咯喎，但係點知師傅一睇就發覺，喂個 boiler 冇問題喎，操作正常喎，咁可能懷疑佢唔會答肯定俾你㗎，可能懷疑你個排煙管有問題啊，或者因為你啲 radiator 嘅喉管有問題，堵塞咗，令到嗰個 boiler 嘅安全裝置着咗，所以唔着啫喎，所以呢個係唔歸 warranty 嘅事喎。咁至於嗰次嗰個 visit 收唔收費咧，咁就唔同廠家有唔同嘅要求啦。咁呢個就要大家去睇清楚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咁你就要揾其他人嚟維修呢個排煙管啊，或者 radiator 啊呢啲咁嘅事，咁就唔關 warranty 嘅事嚇。因為其一。咁 warranty 有咩好啊 ？warranty 嗱 warranty 咧就係最主要就係嗰個 boiler 啲 parts 嗰啲零件。咁其實 boiler 咧個損耗都大嘅。咁入邊有啲 valve， 啲 valve 就係單向閥啊、雙向閥啊、諸如此類啊。咁啊排氣閥啊咁啊，呢啲閥咧其實咧一壞嘅話咧，你要更換啊，好鬼貴嘅喎，唔平過啲排氣閥，講緊都過百磅嘅喎，因為佢係原廠啊嘛。佢只此一家啊嘛，你冇替代品啊嘛，咁所以咧 warranty 咧就最主要就係需要更換零件嗰陣時咧有咗個保障。咁但係又係衍生到啦，廠家唔係笨噶嘛，如果你唔一直保養住個 boiler 嘅話，呢啲零件壞嘅機會率咪高咯。所以廠家一定要求每年都有個 service， 每年有個 service 嘅話咧，你個 service 嘅engineer 咧過嚟 check 嗰陣時咧就會睇到。究竟個 boiler 個運作狀況好唔好？如果狀況唔好嘅話咧，咁佢可能會幫你提議你要做翻啲乜嘢狀況。嗱，如果你個人為嘅操作唔好，引致個 boiler 壞嘅話咧，可能亦都未必喺 warranty 入邊嗰個咁嘅包括在內嘅喎。咁所以咧呢個 service 咧，廠家係非常之重視嘅，因為咧佢會視乎咧你個操作保養，而視乎你個 warranty 有冇效。咁呢個大家又要小心啲，要清楚啦嚇。另外想講另外個話題就係話咧，好多人咧可能咧覺得得一個 gas boiler 咧，如果一壞嘅話，我咪冇熱水沖涼，好危險喎。咁啊可能咧就會喺啲 ensuite 啊，或者喺第二個浴室嗰度咧就裝一個電熱水爐，或者係同一個浴室咧就有 gas boiler 嘅熱水，亦都裝多一個電熱水爐。咁大家要留意一樣嘢咧。當多一個電熱水爐嘅話咧，可能就需要分喉啦，分咗個水喉咧，俾一個水喉咧去水去呢個咁嘅電熱水爐嗰度。咁當咁樣一分喉嘅話咧，個水壓就會降低咗噶啦。咁樣咧，其實咧我哋裝 combi boiler 咧都要視乎水壓夠唔夠，容唔容許到你裝 combi boiler 嘅喎。咁所以咧，想換 combi boiler 或者 replace combi boiler 嗰陣時候咧，千祈唔好淨係用電話去 call 個價，一定要間公司嘅師傅過嚟你屋企度睇，證實你究竟符唔符合個標準可以換個 combi boiler，或者啲水壓啊各方面啊啲喉管啊能唔能夠合適去換呢個 combi boiler。嗱，通常咧我哋會測試咧究竟咧個 combi boiler 換唔換到嘅話咧，就會以廚房入邊嗰個水壓。因為廚房喺地下，入邊個水壓得唔得，夠唔夠力，咁去換嘅。如果夠水壓嘅話咧，咁就可以更換你個 combi boiler 噶啦。咁
再睇下先，仲有啲乜嘢需要講嘅話咧？咁我諗Combi Boiler 喺呢個環節咧，我分享到呢個時候。下一條片咧，我可能咧就會分享下咧有關於換 Combi Boiler 出現嘅糾紛，或者係其他家居上高嘅知識嘅分享。好，下條片見，拜拜。